灣區睇樓唔容易，今日帶你睇真啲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灣區置業顧問 Sherry 啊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咗中山三鄉嘅華發觀山水呢邊啦。咁再睇翻咧觀山水呢邊咧，有人咧就會話講佢啦，又遠又偏，喺三鄉配套又唔方便。但係咧而家已經係2026年啦，唔似早幾年咁樣啊，樓下嘅商業街配套又未成熟啊，嗌外賣又麻煩啦，周邊有冇嘢食？嗱，而家再講翻啦，咁而家嘅話，觀山水咧，佢除咗咧有直達巴士可以翻到口岸咧，再網約車過去港珠澳口岸大橋嘅話，大約都係半個鐘左右嘅時間啫。如果自己有車，相對嚟講係更加方便啦。講到周邊嘅商業配套嘅話，佢而家樓下咧商業街咧就已經係陸續咧開始嘅商鋪咧開始成熟啦。佢嘅食肆啦、商場啦、揼骨啦、美甲啦、棋牌室啦等等咧，亦都係開始慢慢咁有啦。即係你住喺呢度落樓食早餐買餸都唔驚噶啦。佢周邊咧亦有多個農莊同埋嗰啲咧，佢周邊嘅村咧入去亦都係比較多嘅嘢食嘅。如果係自己有車，相對嚟講更加方便啦。距離我哋珠海市區都係20分鐘左右嘅啫。再睇翻我哋觀山水呢邊啦，佢容積率咧相對嚟講係非常之低嘅，只係1.75嘅容積率，綠化率咧就達到高達到差唔多接近到40%嘅綠化率啦。加上觀山水嘅園林咧，我可以講話喺中山三鄉嚟講係最靚嘅一個，加上咧佢亦都係可以背住我哋嘅五桂山啦，同埋又可以睇翻我哋咁靚嘅一個園林景觀，其實相對嚟講係非常之正嘅。好啦，再睇翻觀山水呢邊咧，我哋而家最新推出嘅一個13棟啦，在售面積咧亦都係95平至到呢個108平方嘅單位啦。而家佢單價咧相對嚟講亦都係非常之吸引啦，即係賣到6800蚊左右1平方咧就可以上樓啦。首期嘅話咧幾萬蚊啦，月供嘅話咧都係2000零蚊就搞掂啦。再睇翻啦，好多網民就話觀山水咁遠啊，其實如果係我哋揸車嘅話都係唔方便啊。但係我只可以講，如果呢度咧就係適合度假啦、養老啦、平時翻下嚟住幾日係相對嚟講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即係如果係中意安靜環境嘅，可以又想樓價低嘅，可以選擇翻呢個小區。如果你係要繁榮嘅城市嘅商圈又成熟嘅，都係建議你選擇翻坦洲啦，同埋珠海市區啦，或者係湖心路或者中山嗰邊其他片區都係可以嘅。如果安靜啲嘅話，我都係建議你揀翻呢度嘅，因為呢度門檻相對嚟講真係非常之低啦。60零萬咧就有一套3房2衛嘅1000尺左右嘅單位啦。好多朋友咧都會講話，而家推出13棟，但係佢靠山嘅6棟咧後面都仲有得賣喎。但係咧 Shirley 咧就覺得咧後面嗰6棟咧，佢雖然係靠山啦，但係佢有多個嗰個電纜啦，同埋咧個水塘啦，可能相對嚟講嘅話就冇13棟咁舒服啦。因為13棟咧，佢位置咧又比較靚仔啦，同埋佢嘅視野啦、就間距啦、個景觀通風性咧，亦都係最好嘅。如果係想買嘅話，最好係考慮翻13棟呢邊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再去睇下商業街呢邊，同埋佢嘅直達巴士係可以翻到邊度先。再睇翻我哋商業街呢邊咧，佢就有咧直達巴士咧，可以每日咧就有車可以翻到香港噶啦。可以翻到荃灣啦、太子啦，呢邊都係冇問題嘅。其實而家見到咧，佢生活氣息咧，其實係比之前咧成熟咗好多噶啦。再睇翻我哋呢邊商業街嘅話咧，佢除咗有食肆啦，佢仲有美甲店啦、沐足店啦，同埋生鮮超市等等，亦都係有嘅。即係如果你想去遠啲嘅商場嘅話，自己揸車咧，就相對嚟講係方便好多啦。如果咧你係冇車嘅話咧，就只可以坐翻我哋嘅旁邊嘅一個巴士去到中山啦，或者珠海市區呢邊轉車就比較麻煩嘅。但係最直接嘅方法咧，就係打翻滴滴出去咧，其實都係20分鐘左右。相對嚟講嘅話，亦都係比較方便嘅。住喺呢個市區咧，重點咧就係想度假、養老，同埋就係貪佢安靜啫嘛，靠山面水係咪？好啦，而家我哋即刻去入園林，再帶俾大家睇下先。
而家我哋嚟到實體樓呢邊啦，咁啊首先睇翻呢個95平啦，我哋主推翻都係95平同埋呢個108平嘅，咁啊睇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啦，例如門啦同埋佢呢個密碼鎖啦，入到嚟嘅話佢預留咗一個位置啦，佢就俾你安裝呢個鞋櫃位置嘅，咁啊經過呢個玄關位咧就見到咧呢個餐客一體嘅大廳啦，咁啊開間咧有3.3米左右嘅開間啦，咁啊交付嘅話亦都係燈泡嘅交付狀態啦。咁啊入到嚟廚房嘅話，雪櫃位置佢亦都係預留好啦。咁啊到時候咧，廚房嘅一個抽油煙機啦、煤氣爐啦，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。咁啊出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咧，呢個生活露台景觀咧，亦都係睇翻我哋呢個咁靚嘅園林㗎啦。再睇翻我哋主陽台出邊啦，呢邊咧就西南向啦，咁啊佢出邊亦都係咧睇翻我哋綠化率超高嘅一個園林。咁啊講到華發觀山水呢邊嘅綠化啦，咁啊亦都係第一個相當之高，第二個佢園林咧真係整理得非常之靚仔嘅。樓間佢亦都係比較闊啦，咁啊相對嚟講，我哋而家新推出嘅13棟啦，無論佢係樓間距啦，或者係景觀啦，同埋通風性咧，會比我哋呢邊更加好嘅。咁啊，首先睇翻第一間房啦，咁啊亦都係睇翻我哋嘅園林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你係中意睇園林嘅話，我個人建議咧，你就揀翻樓層低啲，咁樣會睇得更加之靚仔啦。咁啊，公用衛生間嘅話咧，佢就冇設置呢個乾濕分離嘅門啦。咁啊，而家睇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啦。如果你覺得唔 care 嘅話，你其實唔裝亦都係 OK 嘅。咁你係想裝嘅話，其實咧1000幾百蚊咧都可以搞掂㗎啦。咁我哋第三間房啦。第三間房華石睇到個園林景觀咧更加靚仔，成個中竹園林都睇埋啊，仲可以睇到少少園景啦。呢間房嘅話，其實嘅擺米半床亦都係冇問題啦。咁啊，雖然相比我哋其他兩間房咧就會細少少啦。咁啊，再睇翻我哋嘅主卧啦，亦都係套房嚟嘅。套房呢邊咧亦都係冇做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門啦。咁啊，睇到嘅亦都係交標嚟㗎啦。但係客房位置咧，相對嚟講咧，無論係採光啦，同埋實用性咧，都會大翻好多啦。嗱，呢個咧就95平方嘅交付標準啦。我哋再睇埋呢個108平嘅4房單位先，再睇翻我哋嘅108平方啦。咁佢就可以續到呢個咧就獨戶單位啦。咁我見到門口位置咧，佢都係各有一個採光窗，可以做到呢個通風性非常之好嘅。我哋睇嘅亦都係交付標準啦。嗱，睇到個門啦，同埋佢嘅密碼鎖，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我哋入到嚟，首先有一個比較細嘅一個房間啦。嗱，呢間房咧，相對嚟講做客房咧就真係比較窄啦。咁啊，只可以做翻個多功能嘅房間嘅。咁啊，呢個戶型嘅話咧，嗱，睇到玄關位置亦都係噏咗個位置落去，預留咗個鞋櫃位置嘅。咁啊，睇翻成個戶型咧，佢就雙陽台設計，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啦。咁啊，首先睇翻我哋嘅客廳啦，客廳出去嘅露台咧，亦都係睇翻我哋咁靚嘅花園景啦，亦都係有部分嘅山景及湖景係可以睇到嘅。咁啊，相對嚟講，我哋13棟嘅景觀咧，會比我哋而家喺15棟更加開揚㗎啦。咁啊，睇翻客廳位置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擺到嘅比較大嘅一個餐台啦。廚房位置佢亦都係做翻個圍合式嘅一個廚房啦，亦都係預留咗一個雙扇門嘅雪櫃位置俾我哋嘅業主嘅。咁啊，出邊嘅景觀咧都係睇翻我哋嘅山景啦。咁啊，綠油油，其實相對嚟講係非常之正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好似睇翻我哋後面嘅工作陽台啦，咁啊而家我就企喺比較高層嘅。如果係住高層嘅話，又中意睇景觀嘅，其實係冇問題嘅，最好個封翻窗咯。因為我個人咧就有啲畏高嘅。咁啊，其實相對嚟講呢度咧，真係通風咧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基本上咧，而家係最熱賣咧都係95平至到108平嘅單位啦。咁啊，首先睇翻第二間房啦，第二間房亦都係非常之方正啊，冇多過量嘅柱啊、梁啊呢啲啦。衞生間位置嘅話，嗱，見到花灑呢啲咧都係裝好晒嘅。
咁而家睇到嘅亦都係交付標準，但係有一個問題咧要同大家講翻啦。我見到佢咧呢邊咧，佢就係只係預留咗一個鏡咧，佢冇做到鏡櫃嘅。但係佢旁邊咧有大量嘅位置可以俾到你擺洗掃嘅用品喺旁邊嘅。如果你都係介意嘅話，可以自己裝翻個鏡櫃，幾百蚊嘅啫，相對嚟講亦都係比較平。加上而家觀山水呢個價錢賣嘅話，亦都係非常之吸引啦。呢邊咧亦都係睇翻我哋嘅五桂山嘅山景啦。靠山非常之靚仔啊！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哇！呢個主人房相對嚟講就大翻好多啦，擺2米床都冇問題嘅。飄台面積嘅話，亦都係贈送嘅嗱。見到非常之大啦，可以做翻個7字形嘅一個衣帽間，亦都係可以嘅。入到嚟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。入到嚟嘅話，仲有一個可用空間嘅攝影師可以跟翻入嚟嘅話，呢度噏咗個位置落去，其實你可以做翻個細細啲個收納櫃啊，或者你有其他雜物擺喺呢度啊，換出嚟嘅衣服啊擺喺呢度，亦都係 OK 嘅。呢個咧就係108平嘅4房單位啦。我哋啱咧前期都同大家講過咁多啦，再同大家講翻一次啦。我哋而家在售嘅均價咧係6800蚊1平方啦。只要加9999就贈送一個車位俾你啦。相對嚟講90幾平嘅話，總價咧都係60零萬；107平嘅話咧，總價嘅話都係70零萬。係正常首付嘅。相對嚟講呢個價錢嘅話咧，買華發觀山水個人認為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可行嘅。其實比我哋以前啱啱開盤嘅時候啊，基本上係打5折咁樣出售。翻到我哋珠海嘅市區咧，亦都係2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翻到啦。翻到港珠澳大橋嘅話，亦都係30分鐘至40分鐘啦。加上咧，我哋嘅商業街配套咧，亦都係成熟咗啦。基本上你就算係唔揸車啊，就住喺我哋嘅小區入邊啊，出到去門口買餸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。或者你可以打個電話叫佢送菜上門，亦都係可以㗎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。加上呢邊咧新加推嘅，亦都係非常之多客戶過嚟睇樓啊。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，可以預約 Shirley 嚟到實地睇樓嘅，揀翻間自己心儀嘅房，非常之適合度假同埋養老㗎。OK， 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